好，咁啊嚟到2012年嘅第15條 MC 啦，咁都係關於 demand supply 嘅題目嚟嘅。咁呢條咧，首先通常我哋做 demand supply 題目，我哋都會留意翻究竟係講緊咩 market 先啦 ，highlight 住啦 ，property market 一個樓宇嘅市場啦。咁另外咧，我哋通常都會見到呢一種咁樣嘅題目設計咧，即係有幾條線喺度呢種咧，通常都會係考多過一個嘅 change 嘅，咁就可能會係兩條線喐咁樣咯。咁所以我哋可以望翻係咪啦？嗱，咁我哋見到呢度啦，有個 and 字啦，咁啊通常都係講緊有兩個嘅 changes 啦。咁然後第一句啦就係話政府咧去增加咗呢一個嘅印花稅啦，響呢一個買家身上嘅印花稅。咁請留意翻 highlight 住 buyers 呢隻字啦。咁即係話呢個應該係影響買家，即係影響 demand 嘅。咁如果印花稅購買嘅時候要俾多啲咧，就應該會令到買家個購買意欲咧係會下降 ，demand 會減少。咁下一個啦 ，tighten the controls on dumping of construction waste。咁起樓時候咧嗰個嘅即係嗰個嘅監管咧都係多咗嘅，即係起樓嗰啲嘅建築嗰個廢料啊，嗰個嘅處理啊，嗰個監管係tighten 咗係即係收緊咗嘅話咧，咁就即係會令到咧起樓啦，即係嗰啲發展商咧佢面對住一個咧高啲嘅 cost of production。佢哋要用一啲嘅方法嚟到處理嗰啲建築廢料，咁就會增加咗佢嘅生產成本，從而令到 supply of 呢個 property 咧係會減少。咁所以即係話咧，我哋首先啦，如果一開始嗰個 equilibrium 係喺 E0嘅話咧，而家 demand 減少啦。OK， 咁就即係話 shift 咗去 OK，shift 咗去呢邊啦，由 D0 去咗 D1啦。然後 supply 亦都係減少啦，咁即係話都係 shift 咗去左邊啦，由 S0 去咗 S1啦。咁我哋而家揾翻 S1 同埋 D1 嘅相交點，咁就係喺 E2 嘅位置啦。咁所以呢條答案就會係 boy 啦。